五仔喺度，你邊撚個做緊驗仔，將我啲嘢 send 緊俾我對家啲人啊？張相我擺過喺公司群組，而家對家有我張相，你邊撚個好做唔做反個仔啊？我話你知啊，如果俾我知道你邊個對家嘅人咧，我呢一世啊，我就同你玩，你真係冇撚俾我知啊！呢度入邊真係有條驗仔喺度，呢度入邊呢度入呢做驗仔嗰條臭閪啊，自己躝屍趌路啦，冇撚再喺呢度啦。其實嗰條二五閪咧，撇除法99%我都知邊個啦，不過冇證據係咪先？我問你，你蛇咬都唔撚應噶啦，用撇除法同阿方條臭閪有聯絡嘅，呢度得一個人嘅咋。不過我冇證冇據啊！你周圍同人講我屈你咧，咁我點算咧？呢個世界紙啊包唔住火嘅，你睇下幾時一鑊啊！臭閪，你唔好諗俾我見到你翻工啊！我真係驚我自己忍唔忍住啊！喂，呢個群組有冇人未瞓啊？做驗呢度入邊真係有條驗仔喺度。